Hello，大家好。咁話說咧，前排我行下街嗰陣時，就喺某間鋪頭啊個玻璃窗嗰度見到一樣好吸引我嘅嘢，就係一部5000蚊樓下嘅徠卡相機。冇錯，嗰陣時我就諗下，哦，5000蚊好似都即係唔係一個平嘅價錢，或者係話平唔平，話貴唔貴咁樣啦。咁我就翻去做多少少 research 咁樣先啦。咁作為一個理性消費者咧，我就梗係第二日就衝咗出去俾錢啦。發表感想之前都講下少少關於呢部機嘅資訊啦。咁佢個全名叫 Leica Deluxe Type 109啦，係一部中至高性能嘅 compact camera 啦，即係叫咩咧？我唔知佢中文呢啲嘢叫咩啦，係啊。簡單啲嚟講就係一部機連埋鏡頭，即係冇得換鏡頭，然之後就咁攞出去 point and shoot 就算咁樣。咁點解佢會咁平呢？一嚟佢係一部二手機啦，二嚟其實佢係一部 Lumix 嘅 LX100姊妹機嚟嘅。至於佢嘅 spec 咧，佢就有一個Micro Four Thirds 嘅 sensor 啦，有一個相等於 full frame 24到75mm 嘅變焦鏡頭啦 ，f-stop 就由24mm 嘅 1.7 去到75mm 嘅2.8，最高就16啦。呢啲應該基本嘢冇錯。機械快門咧最快可以由4000分之1秒去到60秒啦，電子快門就可以去到16000分之1秒啦。咁除咗基本嘅60秒之外咧，佢可以另外自己手動 set 佢去120秒，即係2分鐘時間嘅長時間曝光，冇錯。除咗影相之外，佢另外都可以拍片啦。佢有呢個紅色嗰個拍片掣，冇錯。最高就可以去到 4K 嘅30fps 嘅。同埋有樣好吸引我嘅就係佢有一個 viewfinder 喺度啦。因為我就對比起望個芒，我更加中意即係懟部機埋隻眼嗰度咁樣用個 viewfinder 影相啦。連線功能就有我唔知呢啲叫咩啦，細 HDMI 頭。類似啲咁嘅嘢，同埋 WiFi 同埋 NFC 連線嘅。佢個鏡頭上邊都有得俾你手動咁樣扭個比例，即係嗰個張相嗰個比例啦。同埋分別係手動、自動同埋微距自動對焦。微距自動對焦呢個我試過係屈機嘅，冇錯。我對個鏡頭呢隻 mouse 前面啦，佢係影到佢 mouse 上面嘅 logo， 而且都清晰啦。I mean 我唔知點為止清晰，對焦到。清晰冇錯，咁兜翻個圈講翻佢嘅 sensor 啦，話就話係一個 Micro Four Thirds 嘅 sensor， 咁其實佢個像素啊係得大概12個 megapixel 嘅啫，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啦，少過你部電話咁樣啦，但係始終係一部相機有更好嘅操縱性能，操作性。類似啲咁嘅嘢啦，咁可能會有人問我，喂，5000蚊左右你可以買到一部靚啲嘅機嘅咯，點解你要買呢部機啊，大佬？即係都好多年前嘅咯，佢個 spec 又唔係特別好又成咁樣咧。望真啲，望真啲部相機，冇錯啦，望真啲部相機，見唔見到？即係冇錯，睇下呢度，見唔見到？呢度咧有粒紅點。冇錯啦，就係徠卡，冇錯啊，冇錯。買呢部機梗係為咗個徠卡嗰粒紅點噶啦，你唔係認為我買嚟做啲咩？要黐線。Anyway， 咁就出去試下部機咩料，再同大家講下啲感想啊。冇錯，陣間見。咁影完幾張相翻到嚟咧，就睇下啲作品點樣先啦。首先第一張就係貓啦，冇錯，一定係影貓啦。第一張相係啊，12個 megapixel 就唔好 expect 佢會影到幾清啦，即係你放大就會啲detail 會 capture 得唔係咁好啦。但係始終佢嗰個 sensor 比較大咧，佢個處理光嘅性能都係比電話優秀嘅。唔夠光線嘅情況下，佢啲嘢唔會攬夠啦。咁同埋始終有個 raw file 喺度咧，就執相嘅自由度比較高嘅。可以見到調完色之後啲色都即係唔會話啲黑暗嘅位唔會話冇晒 detail 啊，啲光嘅位又唔會話即係淨係得白色咁樣啦。咁除咗影貓之外咧，都去街嗰度影咗幾張係咁影下
下啲光暗對比啊，唔同嘅圖案啊，例如呢個現金吸煙啊 ，JPEG 直出咧可以見到都唔會話樣衰得去邊啊，即係唔會有電話影嗰一種過度處理嘅感覺啊，冇錯。執完相之後就即係我 prefer 啲色比較實淨啦，同埋個對比度比較高啦，可以見到個現金吸煙啊嗰個白色同埋嗰個唔知燈柱定咩咁嘅陰影就有少少對比，冇錯，少少，我會話都 OK 嘅，影像係都清晰嘅。呢張係影咗幾多呢？ F13啦，冇錯，個光圈都細嘅，始終點講呢？晏晝啊，日光日白啊，啲光比較勁啦。如果話個光圈開到好大嘅話呢，就會即係冇咗前景。邊都唔算前景噶啦，都係嗰啲即係遠啲嘅街磚位就會冇咗嗰啲 detail 啦。即係我想營造嘅感覺就係成張相都清晰，冇錯。另外都去咗啲天橋位啦，影下建築物係咁 snapshot 一下，冇錯。呢張咧可以見到，即係我係想攞嗰個光同埋影嗰個對比比較強烈少少嘅時間啊，即係差唔多5點左右。咁執完相之後就 curve 就拉咗個 S curve 出嚟，就令到啲光影比較強烈啦。咁執之前唔話好扁嘅啲色，即係唔會話好冇對比度啦，即係 JPEG 直出嚟講。咁除咗影景之外咧，都試下影人啊。I mean 唔係 close up 啦，係冇錯，一堆人。我見到一堆阿叔喺度玩桌上遊戲，冇錯。咁就遠距離影咗張啦。咁影嘅時候冇記錯，就好似差唔多都 zoom 到去70mm 左右啦。F-stop 就 set 咗去5.6，即係前景有少少 blur 啦。但係因為始終一堆阿叔佢有個距離喺度啊，就想盡量所有人都 focus 少少，冇錯少少啦，就捨棄咗前景更加 blur 嗰啲效果。可以見到校到咁細個光圈咧，同埋個曝光時間都係1/125咧，影像係唔會話好多雜訊啦，電子雜訊咁樣啦。執完之後整體嚟講，我覺得都 OK 嘅。雖然我份人執相就唔太中意執到啲色調好青 BB 咁樣啦，但係始終不論前景同埋背景都係有啲樹喺度咧，即係咁唯有就係將佢推去黃色少少啦。咁黃色就光翻少少啦，綠色就可能淡翻少少啦。咁影咗呢幾張之後咧，我又發覺，咦唔係喎，我有個閃光燈喎，冇錯，呢個係 Leica 嘅贈品，我唔知啦，應該係買嗰陣時佢送埋個閃光燈俾你啦，因為二手我唔太知道佢原盒入邊有啲咩啦。咁我都出去影咗幾張相嘅，即係想做啲閃光燈拍攝啦，或者係啲stretching 嘅嘢啦，即係例如曝光時間長多少少，例如1/15秒，咁閃完之後部機又向下拉，咁就做到嗰啲又唔算係 pixel stretching 嘅，但係係啦，可以睇相啦，冇錯，見到個效果其實都 OK 嘅，係做到我想做嗰樣嘢嘅。OK， 咁講完相之後呢，就睇下啲冇錯手感嘅嘢，講下啲我覺得部機做得好嘅嘢啦。首先就係佢個 EVF 係我覺得即係唔係一部相機必須要有嘅嘢啦，但係有我會好開心啦。即係例如而家呢部 Sony Alpha 5100係冇 viewfinder 呢樣嘢嘅，所以我就冇乜點再帶佢出街影相，就純粹攞嚟做 webcam 咁樣就算啦。另外一個優點就係佢 size 夠細啦，即係做到24-35mm 嘅變焦，係我覺得優秀嘅。尤其是佢可以維持喺1.7去到2.8呢個光圈 size， 影像質素就即係頭先都係講過啦，佢12個 megapixel 你就唔好 expect 佢做到好多嘢，即係你攞景嗰陣時你要攞得比較靚少少啦，後期你做嘅最多只係擰翻歪少少，即係令件事擰翻直，就唔好 expect 話可以zoom 到好近啊咁樣，即係你要 zoom 就真係24-35啦，唔得就自己行過去啦。同埋好多 point and shoot 嘅鏡頭係冇呢個 hot shoe 喺度㗎，我覺得呢點係做得好好啦，冇錯。即係你想要啲配件啊，即係例如閃光燈啊，你想拎塊燈上，即係燈板 LED 燈板上又好，乜都得啦。功能性上我覺得佢係都唔錯嘅，佢Hot Shoe 上邊冇錯，另外佢都有呢個微距對焦功能啦，即係頭先已經講到啦，有好多相機都做唔到啦，我唔知點解啦，冇錯，唔知光圈 size 都光圈都係要，光圈都係，屌你老母，光圈都係要一提再提啦，冇錯，因為1.7去到2.8，我覺得係成件事好難想象到啦，即係唔好講呢個17到70或者係我 Canon 嗰個28-75都好咧，佢哋最大光圈都係2.8啦，即係點講咧？好似唔係好夠
光。而最後一點啊，就係佢嘅電量啊，冇錯。呢部機咧，我影咗差唔多1個禮拜。雖然我唔係話即係每日都攞出嚟影翻百幾張相咁樣，但係會話如果你係輕輕地咁樣1、2張，唔好1、2張，一日10幾張都好，都影到幾日至1個禮拜嘅，冇錯。咁當然啦，呢部相機唔係神仙嚟嘅。咁講完啲好處，都講翻少少壞處啦。首先啊，就係佢嘅 mon 啊，佢嘅 mon 係 fix 死咗嘅，即係例如你想高少少咁影或者係低少少咁影咧，你係要。即係你望到就望啦，望唔到就望唔到啦個 mon，或者係你要成個人烏低身咁樣，你就好傷條腰啦。我唔知啦，可能係啦。即係下邊你條腰骨係比較脆弱或者膝頭比較脆弱嘅人咧，就比較辛苦少少，冇錯。同埋因為呢部機係得個 thumb grip 啦，佢係冇乜地方俾你捉實部機，你就會成件事你就係咁樣夾住佢咯，你就冇做唔到其他嘢咯。即係你就會捉到部機，唔係部機好辛苦啊，係你個手指同埋你隻手會好攰啦。咁當然你可以攬翻個相機帶啦，但係我就唔太中意相機帶，冇錯。下一樣嘢就係頭先講到啦，佢有呢個 hot shoe 喺度啦，但係最滑稽嘅係佢有 hot shoe，但係佢冇3.5mm 嘅插頭，即係佢有呢啲空間喺度加啲 HDMI 啊，同埋插電，我唔記得咗佢係咩添。冇錯，係 HDMI 同埋 AVR 啦，呢邊係冇嘢㗎，冇3.5mm， 但係你俾個 hot shoe，我覺得係即係有少少做得唔係咁方便啦。尤其是部機可以拍到 4K， 你唔俾我插咪，成件事就係有少少唔係咁 make sense。然後啊，就係呢個 control ring 啊，冇錯，呢個 control ring 咧，佢就可能 for 你係放大縮小，即係你 zoom 嘅控制，冇錯。但係咧，佢好死唔死咧，控制光圈嗰個嘢又喺佢隔離喎，即係你想扭佢光圈嗰陣時，你就會唔小心，扭下咧，點解放大咗？然之後我就決定閹咗個功能佢啦，冇錯，佢而家係冇作用嘅，除咗manual focus 之外，佢就我點扭佢都唔會有反應俾到我嘅，冇錯。好彩佢有呢個 setting，如果唔係我影相一定會影到想掉部機佢。咁講起啦，佢呢部嘢嘅放大，即係個 zoom 變焦嘅速度係真係有少少令人煩躁，冇錯，俾大家體驗下。嗱，冇錯咯，嗱，咁我而家就係咁樣啦，然之後放大。係咪好快咧？縮細係咪好快咧？冇錯啊！呢個就係佢嘅變焦速度啊！你唔好同我講話，你扭佢嘅變焦咩？嗰個 control ring 咪得咯？你買一部機試下，冇錯。好啦，咁講完部機本身嘅壞處，就講下少少其他配件，我覺得唔係太方便嘅地方啦。即係呢個鏡頭蓋啊，瞬間換咗一個嗰啲。有道閘喺度嗰啲，我唔知點樣形容佢啦。即係一開機佢就會自動幫你凸起佢啦。我覺得設計上呢個嘢係個出發點係好嘅，即係你唔使長時間攞住個鏡頭蓋，唔知點解又好似唔見咗咁樣，就攞呢個代替佢啦。但係都係嗰個問題啦，佢控制不論你係想用 control ring 嚟去做 zoom 啊，做其他控制嘅嘢，或者係你想變佢嗰個光圈 size 咧，佢呢幾嚿嘢你係會有機會棘住你嘅手啦，即係你就會變相你嘅操作唔係咁順暢啦，咁所以我就掹咗佢，然之後換翻佢原廠嗰個鏡頭蓋上去，冇錯係咁，大概就係咁樣啦。呢部機我會話5000蚊樓下底嘅，5000蚊樓上你就有佢啦，冇錯。呢個雖然有粒紅點喺度，但係粒紅點都唔會話幫呢部機加好多分。買呢部機梗係為咗個徠卡嗰粒紅點噶啦，你唔係認為我買嚟做啲咩？要黐線，大概就係咁，我哋下次見，拜拜。